冇晒水又唔幫我加翻，喂，冇理由噶喎！我都知你失魂啦，但係上次你留咗嗰個醫療手套喺病人體內嗰時，我都要幫你執翻㗎。今次我都有幫你 check 過，冇留手套啊。唔係手套啊，手機啊！你唔同我嗰個 backup phone 啊嘛？哎呀，我都唔知點算，我周圍揾幾揾唔到，揾咗幾日㗎啦。哎呀，唔知邊度有水浸啊！冇咁誇張啊！電話都留得低喺人體裏邊，點做事㗎？如果真係留咗喺病人入面嘅話，我就好大鑊㗎！你千祈唔好同人講添啊！你咪傻啦！你肯定係唔知道放咗喺邊度啫。你一陣打電話，可能有人執咗咧。夜啲落街嗰陣時啊，你快啲打電話啦。喂？點解有手機聲喺我肚裏邊震出嚟㗎？唔通我姑娘部手機留咗喺我肚入邊？傻嘅咩？心理作用啫。唉，咁蝦碌嘅嘢邊有可能發生啊？就係自己講完都想笑。好，病人同你量一量血壓先。有冇見邊度唔舒服啊？有啊，我覺得個傷口好似越嚟越痛啊！唔知係咪醫生做手術嗰陣切傷咗其他地方呢？你手術嗰日我都喺度㗎。好成功喎！醫生冇切到其他組織啊。你個傷口痛咧，應該其他原因嚟嘅。把聲咁熟嘅，姑娘，你係咪今日晏晝喺走廊度同人傾偈嗰個？乜你有份負責我手術㗎？有咩問題啊？我今日聽你同人講話，你唔知同邊個做手術嗰陣留低咗。你個血壓冇問題㗎啦。人哋嗰套，喂，你做咩走啊？未講完啊！點解你走得咁急啊？你係咪做錯嘢啊？嚇！你翻嚟啊！原來有咁嘅事啊！你外表好似好信，但係你裏邊一啲都唔信我，我真係擔心㗎。擔心部電話喺你個肚度。咁你覺得平日啲新聞好少呢啲荒謬嘢咩？只係以前我覺得一定唔會發生喺我身上啫嘛。OK， 得，明白。喂，你哋聽唔聽到啊？個電話又震啊！你電話震咩？冇啊。咁過嚟聽下，你快啲啦！如果唔係佢又飛落留言㗎啦！嚟啊！點啊？聽唔聽到啊？唔好意思，係我。嗱，呢下我聽到啦，你咪肚餓啦。係真㗎！就係嗰個女仔留咗部電話喺我個肚裏邊㗎！你快啲幫我找佢晦氣啊！快啲啊！得。姑娘，姑娘，你戴住口罩咧，你對眼都咁靚嘅。先生，你有咩事啊？冇，我兒生女咧，佢話聽到你同人哋講手術嗰陣留咗電話喺病人嗰度喎，唔知有冇乜事咧？梗係冇啦，我諗佢聽錯啫。我都覺得你聽咗，佢傻傻地。我唔阻你做嘢啦，我代佢向你道歉吧。哦，咁又唔使，我去做嘢先啦。你又似你啊！見到靚女就暈晒大浪，你都唔係幫我㗎。你而家心情咧，我好明白。你而家有嘅病，我以前都有過㗎。Terry，話俾你家姐聽，呢個係咩病？傻傻地啊，係疑病症啊！你懷疑自己有病嘅病，其實你係冇病，你好健康㗎。阿蓮，放鬆啲。你睇封相，給女兒紅心如喎。咦？可能喎。
會唔會真係嚟自天國嘅咧？每一唔開心嘅時候，我就會寫信俾天國嘅媽媽。隔咗廿幾年後，我竟然收到回信啊！心如，對唔住啊，媽咪唔可以再陪喺你身邊。媽咪。